係啊，個天氣又冇咁好啦。即係呢啲就講老實，佢就有個最貴價錢，加個叫做點講啊？睇唔到啦呢個位而家。唔係啊，匿埋咗啦，閂咗門啦咁早。咁點樣呢？冇咗經過啊，咗啊，楊媽媽。啊！係。佢有冇俾個地圖我哋啊？冇啊。我自己攞咗啦。OK。得啦，唔使。嘿。諗緊咩啊？set入去做咩？又唔係上車先要用嘅咩？啊！大笨鐘啊！大笨鐘啊！可能因為落完雨又冇乜人坐咧。
同埋你呢個時間仲有陽光啊嘛。係啊。7折多而家。都好嘅，上次半價係因為個天氣問題啫。一定嘅。如果你真係唔慌冇客嘅，咁啊唔會。哇！倫敦眼啊，倫敦眼啊！跟住話可以喺嗰度坐嗰隻船仔啊，嗰個包埋嘅船仔噶嘛。你拉件衫咪扣翻粒紐啦。唔係一陣間再落去問佢咯。我哋大把時間，有的是時間。哇！講呢啲，講呢啲。呢度有人喺度兜啊！兩個坐得好啦。如果唔係聽日再坐架船仔都得㗎。啊屌！上客唔係喎，埋站啫喎。又可以落車啦嘛。即係佢都特登做隻車窗特別大咁樣擺喺前頭啊！係啊，我啲遮雨咯，細遮到。而家係遮。好開車。
係啊，邊度？好似車站咁嘅樣嘅喂，應該係地鐵站嚟啩。我唔知佢揾埋夠唔夠俾人工。都有啲傻佬睇啊，坐係嘛？藍色啊！係喎。真係有人上喎。It's all wing。好多人喎。呢度係轉車站嚟㗎，應該。係喎。係啊，兜返嚟先係㗎嘛。有人追車，有人追車。係咩？係咩？係啊，真係有人上車啊！一定有嘅。你估唔估到？你路 K 下自己咯。點解啊？個個坐完船仔啊！你睇嗰張。哦。
of 內容可以睇咩啊？睇 IMAX 咯，係後面係呢個皇家銀行啊！過河啦，過河啦！啊？有幾古堡啊！好多旅遊巴。咁梗係啦。The home of 乜嘢？我Lion King喺度喎。咁你同哈利波特有乜分別咧？拉傾係迪士尼，哈利波特係迪士尼。呢度媽媽咪呀添。華多夫 Hotel， 咁多人嘅。因為可以轉綠色線啊！哦，轉綠色線去邊？北兜去北邊少少。冇乜嘢睇啊嘛，所以。係啊，靚女話冇乜嘢睇。
咩？嗰度有 post office。哦，係。唔係咁皇家嘅，唔係咁郵政局嘅郵政局咯。但應該好大喎。應該有啲 size。我見好多個箱喺度，有啲郵件喺度，仲有唱錢添。哇！呢個咩教堂啊？應該係教堂嚟㗎。你睇下前面有個大鐘喺度，擺個鐘塔喺度。呢個法院嚟。皇家法院啊！壞咗我根本上嚟做乜？都唔係俾人睇嘅。上面嗰個冇話咪得咯。係啊，上面嘅新裝啊。係啊，上面竟然有個鐘樓啊！黐線。梗係啦，過咗橋呢邊，我哋邊有行過啊，大佬？哇，好高級啊！呢度。梗係凍啦，小愛。
有人上車啦！有人上車啦！識塞車係叻嘅。哇！Pizza Express 啊！Pizza Express 啊！